啊，第樣就可以睇得開啫，呢啲嘢就點都睇唔開。我自己真係蠢得緊要，居然相信佢會浪子回頭。我乜嘢都攞晒出嚟，仲要去借翻嚟俾佢。點知佢就狼心狗肺。我早就話佢唔係人嚟噶啦。奶奶，我知你待得我好，我呢生人都冇辦法報答你。你千祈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啊！我聽到就傷心啦。好啦好啦，嚟啦，嗱，我扶你起身啦吓，趁熱飲咗碗藥啦。冇用嘅，事到如今，就算華佗在世，都救唔到我啦。你心情唔好，屈住道氣嘅啫，冇咩嘅，飲幾劑藥就乜事都冇噶啦。嚟，起身先啦，嗱，你換嗰套衫先飲藥啦吓，好唔好啊？我知道自己唔捱得幾耐，先至換翻呢套衫。奶奶，你唔使驚，就算我做鬼，我都唔會害你。咁你飲咗碗藥先啦。嗱，我攞過嚟，你唔好喐啊！啊！你唔好胡思亂想，飲咗藥之後跌埋心水休息下啦。嗱，捧住啦。阿芬，做乜塊面變晒色噶？哎呀，做乜咁快冇咗氣啊？阿芬啊！我知道你中意食燒乳鴿，專登買翻嚟俾你宵夜嘅。阿翠，哎呀，喂，阿翠啊，你做咩啫？邊個拍我後尾枕啊？你咪發緊夢啊！除咗我喺樹之外啊，仲邊有人喺度嘅？邊個用手揦住我心肝啊！哎呀！阿翠，喂，阿翠啊，你點啊？喂，阿翠，點解會咁噶？喂，哎呀，你唔好點地啦！喂，阿翠，嚟，我抱翻你上床先啦！哇，你做咩啊你啊？你發神經咩你？弊啦，你重情都唔定。你唔好碰我啊！哎呀，邊日係咁瞓喺地樹咩？梗係瞓喺床噶嘛！嚟啦！哎，瞓低我啦！嗱，翠，好啊，好啊吓！唉，翠，你見點啫？吓！哎呀！你做咩畫你自己塊面咁多條痕啊？唔係。唔係點解會無端白事搞成咁樣呢？㗎？唔好捏住我條頸！咩話？冇人捏住！阿翠啊，冇人捏住你條頸啊！我真係好翳悶啊！偷落去！點解會咁嘅啦？嚟，等我同你搓下！嚟！
痛死我啦！點解會咁㗎？係啦，咁點算呢？有冇咩動靜喎？阿翠，阿翠。哦，咁你瞓下啦吓，或者你疲勞過度都唔頂嘅啫，透足精神就冇事噶啦。點解咁論盡㗎？醫生睇過都唔掂，唔單止醫佢唔好啊，仲一日曳過一日添。嗱，你入嚟啊，表哥。哦。阿翠啊，表哥嚟睇你啊。認唔認得我啊？我係你表哥啊。喂，做咩佢哋咁得人驚㗎？好似彈咗上去咁嘅。佢話有人捏佢喎，捏到個眼核都突咗出嚟咁。點會有啲咁嘅事嘅啫？唉，食藥都冇用，一啲都唔見效。由佢發作到而家，今日已經第7日，又唔食嘢，又唔飲水，好似僵屍咁。成把頭髮都白晒，好似白衣婆咁嘅。佢好辛苦噶，一痛起上嚟，點床點席，又話呢處痛，又話嗰處痛，想話同佢按摩下啦，一定話佢啫，辣手嘅。唉，我根本都冇法子可以幫到佢，佢呢啲都唔知係咩怪病。喂，咁佢有冇做過咩虧心事啫？虧心事？如果做過虧心事，呢啲係報應都唔頂噶。冇啊，阿翠份人咁好，點會做過咩虧心事得㗎？如果醫生都醫佢唔好嘅呢，我思疑佢呢種唔係病，咁係乜嘢？可能係撞邪。撞邪？咁點啊？隻手尾長，你睇，佢已經唔似人嘅，好話唔好聽，3分似人係7分似鬼。喂，你唔好講啦！唉，我見到佢而家咁嘅樣，我已經夠晒心煩。冇乜料，去搵個法師嚟睇下有冇得救啦。冇得救啊！吓？喂，阿翠，你見點啊？翠，唔好理我，佢又係咁，你放手啦！你放手都冇人捏你啊，係你自己捏自己噶。哎呀，喂，佢做咩捏到自己條脷都突咗出嚟噶？啊，阿平，嚟一齊掹我隻手，綁住佢，你，係啊，喂，阿翠，翠啊，你點啊，翠？翠，冇咗氣，冇咗氣。阿翠，阿翠，鬥氣啦，你咁都唔會翻生嘅，唔得嘅，我唔能夠冇咗佢嘅，我唔能夠冇咗佢嘅。喂，你走去邊上？阿翠，你等埋我要跟埋你去啊！你唔好亂嚟啊，撞低把刀啦！你唔好理我，你唔好理我！你點解要咁做？你由得我啦，你由得我跟埋阿翠一齊去啦！你都去埋，咁邊個同你哋收屍？阿平，我知道你對阿翠好痴心，但係佢唔死都死咗啦。如果你真係對佢好嘅，咁就應該節哀順變，同佢料理身後事，然後的起心肝做人。如果唔係，我怕阿翠死唔眼閉。佢而家已經唔眼閉啦，你睇下，佢對眼好似金魚咁突咗出嚟。鬼咩？
係咁捏住自己條喉嚨，條脷伸出嚟添啊！阿翠死咗，我哋好日子都過完咯。唉。我又嚟送扎花俾你。自從冇咗你喺身邊，我好孤單，好寂寞。除咗你之外，試問仲有邊個可以令到我快樂？裏邊嗰個係邊個嚟㗎？係咪係你嘅親人啊？係我哋主人。主人死咗，你居然咁傷心？我諗起我哋少奶咁後生就守寡，我戥佢傷心。我哋少奶因為傷心過度，病咗就唔好得，所以由我嚟送花。係咁，我同你哋少奶一樣係咁不幸。你嚟呢處做乜嘢？送花嚟俾我太太嘅，佢過咗身成個禮拜，我日日都喺呢個時候嚟拜佢。你就好啦，可以嚟拜你太太。我哋少奶傷心到想嚟都唔嚟得。我明嘅，如果府上嚟啲樹唔係好遠，我想去拜訪下你哋嘅少奶，安慰下佢，唔知方唔方便？你既然咁有心，咁就求之不得啦。其實我都費盡唇舌噶啦，但係都冇辦法勸到少奶唔再傷心。你哋同病相憐，如果你肯勸下佢係最好啦。咁府上喺邊處啊？呢，就喺樹林嗰邊，好近嘅咋。你跟我嚟啊！好。你做咩唔行啊？唔知點解，我突然間好似有啲空虛浮浮咁啊！好大霧啊，濕氣重，個人攰啊嘛。呢，穿過樹林就到嘅啦，跟我嚟啊！聽晚播出下集。塊面嗰層黑氣就知道你係冤鬼纏身啊！咁過咗49日啦，陰曹地府就要按本子辦事，將嗰隻冤鬼送翻入鬼門關，咁你咪過骨咯。阿平，法師所講嘅嘢，你記住啦，我記住啦，記得啦嘛。按本子辦事，我知。唔知我再講一次吓，如果喺49日之內，只要你離開大門口半步咧，咁你就性命難保啊！得啦，我會記住噶啦，我一定記住。除衫啦。
做乜又係一醒咗就心驚肉跳嘅？啊！又係呢個時候嚟。阿平，開門啦！唔聽鬼叫，唔聽鬼叫。阿平，開門啊！救苦救難，千祈唔好俾佢入嚟啊！佢一入嚟我就冇命噶啦。阿平，你撕咗貼喺門口嗰張嘢啦。你又想啊？你貼張咁嘅嘢喺樹，我點入去呢？求下你啊！撕咗佢啦！我睬你都傻啊！我唔聽鬼叫。阿平，我好肚餓啊！你可憐下啦，攞啲嘢出嚟俾我食啊！我知你啊！哎呀，好大風啊！我好凍啊！你做下好心攞件衫俾我着啦！我唔做好心嘅。哎呀，我好肚痛啊！哎呀，快啲攞啲藥油俾我搽啦！我痛得好緊要啊！出到呢籠添。哎呀！呢啲咁嘅邋遢噱頭，我都有得出賣啦。阿平，我講盡好話你都唔抽唔睬。既然你唔念在夫妻之情，咁就唔好怪我心狠手辣。我拆咗呢間屋你就知味道。想拋我浪頭添？開門啊！快啲開門！而家想點啊？拆你間屋！我拆咗呢間屋啊！即管發浪嚟啦！日月當你冇到，捱到救命嗰陣時，你又冇得講。又過咗一晚，將近天光，48、49，已經過咗49日，夠期啦，我冇事啦。喂，表哥，聽唔聽到啊？我係阿平啊！咩事啊平？我就會死開2橛嘅。咁仲有橛呢？仲有個頭呢？吓！阿平，係邊個掟翻你個頭落嚟㗎？做乜好嘅唔靈臭嘅？你真係死開2橛啊！吓！毒誓經已播放完畢。